Kings，咁今日繼續講下納指先。咁咧而家咧其實睇翻咧之前咧，因為咧其實已經行咗下跌浪啦，之後而家上升完結啦。咁呢度講咗其實佢做咗雙頂嘅，然後咧而家咧其實第一波咧就有機會咧係而家做緊個下跌浪啦，完結咗噶啦，其實已經完結咗。點睇咧？首先咧就係其實咧佢呢兩個浪之間咧3同5咧係有一個底背離嘅。咁然後咧，呢個係我暫且當 A 先啦。咁然後咧，啲人話點樣數到個頂喺邊度咧？咁首先咧，佢如果根據呢個趨勢嚟睇啊，佢下跌浪完結之後咧，有兩個可能性，一係咧就橫行啦，一係咧就係夾上嘅。咁而家個趨勢咧，有機會大機會咧就首先點都係夾上先㗎，即係無論你係橫行或者係夾上咧，呢下都係升嘅。所以呢下咧我就入到 TQ 啦，同埋入咗 Intel 嘅。咁 Intel 真會講講。咁我入個注都唔係好高嘅啫，係啦。咁依家咧其實已經突破咗阻力線啦。咁我呢度其實咧就可以唔睇個阻力線啦，係啦，一個 delete 咗佢先。咁然後見到呢度其實咧就開始，我當呢個係 B 啦，假設 B 入邊嘅 A 啊，跟住1、2、3、4、5咁樣嘅，或者你有時咧會，總之簡單啲嚟講咧，呢度咧會有個 A、B、C 嘅 B 入邊會有個 A、B、C 啦，假設咁樣上嘅，係啦。咁個幅度咧去到幾多咧？咁要理想地啦，就可能有50%或以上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唔理想嘅話咧，甚至咧其實咧冇一半唔出奇嘅。咁但係而家咧佢上升力度咧其實好快咧，應該去到我個人認為咧最少咧係會去到接近4呢個位嘅。以往咁睇啦，最弱嗰陣咧就會變咗係橫行 A、B、C。咁橫行 A、B、C 會變咗點咧？如果橫行 A、B、C 嘅話咧，就會變咗係假設咁樣啦，跟住咁樣再咁樣都差唔多嘅。咁只要佢唔跌穿個底就 OK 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相對弱勢啦，但係依家咧，其實你見到佢咧係未完嘅。咁即係佢呢個位咧 B 入邊咧嘅 A 咧，只要佢拉高少少咧，咁就好少少嘅。咁咧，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夜盤度啦，即係而家係美國東岸時間咧，就係禮拜二嘅夜盤啦，就盤後時間啦。就喺香港時間咧，就係禮拜三嘅朝頭早8點48分，係啦。咁咧就呢個位咧，其實就可以要賣多少少噶啦。咁你話會唔會可能腳升咧？都有機會嘅，係啦。咁有咩情況下會咧？之前都有見咗啦，除非呢個 A、B、C、D、E 咁完咗啦，然後咧再繼續夾係唔出奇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觀察到咧就係今日都相對多人鬧貨啦，所以咧未必洗得乾淨推盤嘅。咁我個人認為咧有機會咧會做到個底嘅。咁我哋睇埋呢個S&P 500係啦，S&P 500嘅，咁就望一望呢度先。咁咧其實佢就好快做咗個雙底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反而咧 S&P 500咧就而家可以觀察多陣先，因為佢之前咧就跌完之後啦，做咗個橫行啦，呢個做咗橫行啦，咁呢個就複雜浪嚟嘅，係啦。呢個複雜浪完咗之後咧，佢跌穿咗咧，繼續跌落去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同時間咧都係一個相對有啲危險嘅信號嚟嘅，係啦。點樣講咧？因為咧佢可能呢度咧係1啦、2啦，跟住而家3啦、4啦、5都唔出奇。咁佢走嘅走勢咧同呢個納指咧有少唔同，係啦。咁因為之前咧就可能佢就1、2、3、4、5啦落去嘅咧，跟住咧之後其實就可能係呢度咧，雖然可以數1、3、4、5，同時間都可以數 A、B、C 啦。咁即係可能佢走5、3、5，咁所以咧有一個可能性咧就係佢底咧係低過7326都唔出奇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畫一畫啦，可能性啦。咁呢個就係1、2，跟住就3、4啦，5喺度最好係啦。咁之後咧，然後見到咧，其實可能呢度行 A、B、C 嘅，
因為佢上唔到去啊。佢呢個你可以當係失敗浪，但係如果係上唔到去咧，我哋就咁畫嘅 A、B、C 啦。咁咧變咗係5、3、5啦。咁而家咧就會變咗係呢個咧就係1啦、2啦，跟住3、4、5咁樣嘅，係啦，有機會咁樣做嘅。咁點樣可以肯定係咧？首先就係佢跌穿翻742呢個底線啦。之後如果跌穿嘅話，咁然後再跌嘅話就會係咁。當然仲有可能性啦，就係佢橫行嘅。其實呢個都算係橫行啦，呢個就5、3、5啦。咁嗰種係橫行咧，就係佢喺三角形入邊收窄一橫行嘅。但係我個人認為咧，呢個咧未必係底嚟嘅，呢個只係一個下跌嘅中間位、中繼位係啦。佢可能而家會叫做喺細 time frame 即係5分鐘咧，會有少少彈上，但係咧佢最終咧聽日咧或者後日咧觀察下會唔會穿底。咁我哋下個目標咧有機會咧就去到穿咗呢個7330啊或以下噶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咧就應該差唔多咧可以鬧啦。咁但係記住咧，嚟緊我哋嘅做嘅 trade 咧都會係一啲短線交易為主嘅，唔會係長線嘅，因為個市咧而家係風險相對上高咗啦。咁我哋譬如睇埋呢個MU 啦，MU 比較多人注意嘅。咁咧其實我就今日喺度研究緊啦。咁其實你見 MU 咧其實反彈冇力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可以睇一睇之前咧究竟上一波啊，佢跌浪啊，究竟係點樣做？好，咁呢度咧其實咧你可以當係1、2、3、4、5先啦。咁我哋呢度取消先。咁我哋直接嚟就睇一睇佢頂到底大概幾多 percent？21%。咁而家咧，依家其實跌咗16嘅啫。咁即係其實佢如果反彈完咧，你可以視為咧只係一個中間位啦。有機會咧穩陣嘅話咧，要跌多少少嘅，係啦。即係跌到如果跌到去呢個位啦，19至到22%咧就合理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情況係納指跟住一齊跌啦，係啦。咁意思咧，即係跌到去大概973至1006之間啦。咁先再觀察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喺呢度係一個其中一個 SR flip 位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觀察佢而家咧，其實係扯上去大概MACD 嘅零軸之下。咁零軸之下咧嘅反彈咧係冇力嘅，係一定要上到零軸以上咧先開始有力嘅反彈嘅。而之前都係咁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依家咧暫時咧都係睇咧係未必係一個底部。咁之前點睇到底咧？你見到其實做個雙底啦，係啦，做雙底啦。咁而跌唔落嘅，通常咧你見佢咧嘅下降嗰個幅度咧都相對高嘅。你見今次咧係18%啦。咁當然仲有可能性啦。你見呢度咧，其實佢做多一個底就完都唔出奇。咁但係今次嚟計咧，其實就相對上係危險嘅，係啦。咁因為譬如我哋咁樣睇啦，咁呢個形態咧都有個名啦。之前如果有上堂嘅朋友就留意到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叫做3個山，即係 ending diagonal 嘅其中一個可能性，係啦。咁唔一定係嘅。咁但係呢度咧呢條線咧就注意啦。假設咧佢穿咗呢條線咧，其實咧就唔會再參與呢個 MU 嘅任何交易嘅，係啦。因為佢穿咗咧，通常咧呢個 ending diagonal 就係做頂先會呈現嘅一個現象嚟嘅。咁我哋下一隻講 Intel 咧，我頭先咧就係雙底撈嘅，咁而家有賺啦當然。咁我喺呢個位撈嘅，係啊，呢個位撈嘅。咁賺好少賺，可能因為我撈係撈2倍啦，所以都係賺幾 percent 咁樣啦。咁同時間我有撈 TQ 同埋 SNDK 嘅。咁但係呢隻咧其實我都唔會長揸噶啦，我都會喺今日即係喺夜盤而家可能幾個鐘後就賣咗佢啦。咁要睇 SNDK 咧都相對比較弱，咁但係我搏咧就可能搏佢升都高少少啦，希望佢睇下可唔可以翻2000左右啦，就左右就開始買。咁點解我會咁睇咧？因為之前都係啦，呢個數咧其實係數咗個你當呢度係有個1、2啦，咁1、2可能比較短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就有個3、4啦，跟住就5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個5咧應該完結咗。正常而家做緊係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咧 ABC，但係咧佢呢個 ABC 咧相對弱嘅，係啦。
咁但係咧我都會叫做薄少少啦，係啦。咁但係用嘅注碼相對少嘅，係啦。同埋你見佢之前咧呢個係一個重要嘅支持位，重要支持位就喺呢度，介乎係1938至1962之間呢度。你見做咗幾次嘅 support，所以呢個係比較重要嘅。但係咧要慎防咧，佢會唔會咧做到個頭？擔心咧佢有頭肩頂嘅現象出現啦。咁但係咁睇咧，其實咧如果睇埋納指咧，係有機會未完嘅呢個趨勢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再畫條 trend line 度啦，呢條 trend line 都緊要嘅。咁可能個 trend line 就係其中一個緊要嘅 support 啦，係啦。咁依家咧其實咧佢畫個頂嘅話咧，你見到咧其實佢突出咗少少。咁之後而家又回翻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佢算係相對強勢嘅。佢而家咧目標咧就即係我短線啦，可能就係睇翻2000嘅啫。咁我未必會睇翻話破頂啊咁樣嘅，係啦。短線啊，講緊係呢今個禮拜啊，係啦。咁跟住睇下啲之前嘅 holdings 啦。咁嗰啲 holdings 有好多賣咗啦。咁講一講 BLT 啦，其實賣咗係大概呢個位賣咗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其實因為我喺盤前一買咧，開始冧咗落去嘅。咁你見佢而家趨偏弱勢啦。咁之後呢隻就早賣咗啦，之前有講到啦。NBIS 就都係算早285至288賣嘅。咁佢當然之後升高咗啦，但係你見其實而家已經開始佢呢度做一個叫做高位嘅橫行啦。咁但係咧佢咧其實插過落去一陣嘅，但係見到佢咧有強勢嘅呢個夾上嘅。咁即係代表咩咧？代表咧嚟緊咧，如果係我哋等埋週末啦，有機會撈咧，其中一隻就係 NBIS 係啦。咁跟住睇埋烏明湖啦，烏明湖就個走勢咧有少少似 NBIS 個夾，但係咧冇夾得咁勁嘅。咁佢其實都係有少少支持嘅，但係咧而家阻力位咧就去到104.5至到去106之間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其實呢個位變咗個 resistant，咁所以暫時咧都係呢隻咧我都係賣咗噶啦，呢隻係呢隻就琴日賣咗嘅，所以我見佢跌之前我已經賣，因為見佢做咗個頂咧係有個叫做頂背離啊，我就已經賣咗啦，呢個我就。咁跟住其他呢啲其實就冇咩 hold 到，GLW 有 hold 一部分啦。咁但係咧個人睇咧有機會咧，佢而家雖然彈翻上去啦，咁我可能都會減多啲啦，因為我入個位其實差唔多呢啲位嚟嘅，所以其實係即係叫冇賺冇蝕啦。因為我後尾加倉，如果冇加倉嘅話，其實應該賺嘅。咁呢個就其實算多手係啦，因為我本身睇大市咧係應該要回嘅。咁喺度再講多次呢個納指咧點樣睇到佢到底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其中一個位咧見到 A 咧，你見到底背離啦，講咗係啦。咁同時間咧你見唔同嘅 time frame 咧都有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咧有個雙底跌唔落啦，咁所以呢個就算經驗啦。同埋頭先咧畫咗個 trend line 啦，一旦佢升穿咗 trend line 咧，我哋呢度畫翻條 trend line 出嚟先。一旦佢升穿咗 trend line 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可以搏嘅信號啦。咁呢度其實好少波幅嘅啫，係啦，咁唔會話好吸引嘅。但係咧，通常呢啲咧有啲人食好快走啦。咁我以我經驗咧，通常咧就起碼等個 A 完結咗先走嘅。咁因為 A 呢個 A 咧 A 入邊呢個 A 咧意思係細一層啊，唔係呢層啊，係啦。咁應該意思係 B 入邊嘅 A。咁 B 入邊 A 之後咧，佢升完咧就會跌噶嘛，跌完之後咧仲有個 C 嘅。咁因為佢跌嗰下咧，你唔肯定咧佢會跌翻落去深啲啊，定係跌到一半嘅啫，所以要觀察嘅。咁咧到時咧都係用翻細嘅 time frame 啦。咁你一見到咧佢有回嘅，但係咧佢唔係未有頂背離，即係意思咧佢其實咧仲係一個 high low 係3分鐘啦。咁即係其實佢係會有短線嘅反彈。未反彈完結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今日就講咁多先。好，再見。